示範演出好唔好啊？我哋咧請出咧3位我哋香港中樂團嘅敲擊樂嘅學員羅樂之、羅樂爾同埋盧爾樂先生。係啦，我就會同佢哋一齊，就跟下佢哋打啦。我哋咧呢一首樂曲咧叫《龍騰虎躍》。龍騰虎躍咧本身係一個有埋樂隊，即係有埋樂團嘅樂曲咁樣嘅。咁有陣時我哋會淨係打一個鼓樂版啦。